Hello，大家好啦。咁今日我哋就會講2025年嘅 DSE Paper One 第二題啦。咁呢一題就會係 Course 嘅題目嚟嘅，係啦。咁放呢一題咧，咁就睇下先。係啦，咁我哋咧就其實呢條佢 cover 咗好多嘅唔同 aspect 嘅。咁一開始一啲 erosional 嘅 landform 啦，以至於一啲 hard strategy 啦，以至於去到一個比較相對上係新嘅 issue 啦，就係大埔龍尾嘅泳灘啦。咁係全港第一個即係有規模咁樣起嘅一啲人造嘅泳灘啦，尤其是喺新界東邊嘅新界東嘅人嚟講，係啦。咁呢條咧就有一半嘅題目都係 discuss 緊龍尾泳灘嘅一啲 issues 嘅。咁以前部分就係一啲比較 standard 嘅一啲嘅course 嘅題目。咁但係佢都有刻意地溝咗好多嘢嚟考㗎啦。咁先睇 X 先，咁就問 X 係點樣 form 同埋即係 X 係咩同埋點樣 form。嗱，留意翻咧，佢而家咁樣 show 個 X 出嚟俾你咧，佢係咁樣 show 住個打直嘅部分。咁所以咧呢一條咧佢只會係喺一個嘅 C cliff 嚟嘅啫，個答案只可以係 C cliff 嗱，唔可以係 wave cut platform 嚟嘅，因為如果佢要 show wave cut platform 俾你咧，佢要咁樣 show 俾你睇，係啦，咁呢度就會係嗰個小型嘅 wave cut platform 啦。咁亦都唔係 C stat 啦，喺呢一題嚟講，因為而家佢問緊你係呢個咁樣嘅 landform X。嗱，其實呢度咧，如果大家有學過 E1 嘅，有學 E1 或者你喺 Course 呢一課學得仔細嘅朋友們，你都會知道咧，就係其實呢一個係破邊洲嚟嘅，係啦。咁破邊洲其實本人係個 C stack 嚟嘅，根據大家以前學過。咁但係咧，因為佢而家 show 緊俾你睇，佢唔係咁樣指住成個島。如果咁樣指住係成個島咧，咁成個破邊洲的確係個 stack。咁但係而家佢就係問緊你呢個島上面嘅呢一邊嘅 landform 個樣咧，咁呢個就會係一個嘅cliff 啦 ，C cliff 啦，最好寫埋 C cliff 啦，因為 cliff 有好多種嘅，咁唔想人哋誤會你，最好寫清楚係 C cliff 啦。咁點樣寫？佢睇下佢嘅 formation 喎。咁formation 咧就唔係好複雜嘅。咁睇一張圖先啦嚇。難得呢一年啦，終於有翻4分 over 4分而靚嘅 sample 啦，係啦。destructive waves 啦係一個好重要嘅 conditions 啦。跟住然之後因為而家你係 show 緊 cliff 同埋 wave cut platform 嘅 formation 啦，咁即係你 show 緊 cliff 嘅 formation 啦，sorry 唔係 wave cut platform 係啦。咁所以咧即係你 show 緊 C cliff 嘅 formation 嘅時候咧，咁其中一個好重要條件就係你需要有一個嘅tide level 嘅，因為你係喺個 tide level 裡面做 wave erosion，然之後先 form 咗後面你睇到嘅 notch 啦，而個 notch 會再 collapse，你就會先會有初始嘅一個 C cliff 再 retreat，然之後你先會再係啦，咁你就會 form 到一個好點講咧？你就會 form 到一個正常嘅 C cliff 或者一個似樣嘅 C cliff 啦。咁當然啦，其實 retreat 其實更加多係攞嚟 form wave cut platform， 但係呢一題佢唔係攞嚟 form wave cut platform 去解釋，係啦。好啦，睇翻個答案啦。就 destructive wave 啦、wave erosion 或者 hydraulic action 啦。咁通常都係啦，通常寫得一定要寫嘅一啲 term 啦，就例如 destructive wave， 跟住 wave erosion， 跟住 hydraulic action and abrasion 啦。通常我哋會寫晒兩隻嘅。咁我會建議其實就算好似呢一屆咁，佢就算係 slash 都好，我建議你會寫晒3個字眼嘅，因為呢啲字眼好多時喺有啲年份係會佔超過多過一分嘅，即係有啲時候佢會分開俾分嘅。咁呢一次咧，佢就俾咗一個比較特別嘅 point，就係 vertical column 啦 join。咁大家如果學過 E1，你會知道其實呢個係比較 E1 嘅用嘅 term 嚟嘅，就係一個六角柱岩嘅嗰啲嘅節理啦。咁因為呢一題嘅 case 係講緊破邊洲，或者你呢度見到啦，用 High Island 嘅 reservoir 啦。咁喺破邊洲呢一帶嘅 area 就係香港好出名嘅地質公園嘅嗰大嘅附近嘅地方啦。咁佢哋主要嘅岩石就會係一啲嘅 tuff 啦、凝灰岩啦，而喺呢個位就會有好特別嘅 feature，就係hexagonal column 啦、columns 啦，咁然之後會有 hexagonal columnar 嘅 joins 啦。咁所以咧喺呢個位咧，你就會見到佢特別會寫住係 vertical column 啦 joins 喺個答案裏邊，係啦。咁呢個有少少係 E1 嘅，即係 dynamic earth 嗰課嘅 concept 嚟嘅。咁但係咧根據我自己睇翻即係改翻出嚟嘅嘢咧，咁佢就冇咁衰嘅，即係佢又唔係話你一定要識 E1 你先答到呢一條嘅，即係你先答到呢個 point 嘅。你可以寫到係 vertical 嘅 lines of Venus， 即係就住呢一題嘅比較特別嘅 case，你都睇到佢係 vertical lines of Venus 嘅話咧，咁佢都會 take 呢一個 point 嘅。總之你張圖裏面你有 show 到呢樣嘢都 OK 嘅。咁當然啦，你見到佢就冇 show 嘅，即係喺呢個 sample 佢就冇 show 到，但係呢個 sample 咧其實其他 point 都寫得好整齊嘅，係啦。high tide low tide level 啦，咁你見到呢個 sample 有啦 HTL、LTL 啦，係啦。
嗱最好唔好淨係寫簡稱，你見到好似佢咁樣寫翻側邊係寫翻側邊有個叫做全名。咁跟住就 form 咗 notch 啦，或者 undercutting 啦，或者 notch is enlarged 啦。咁因為咧，我估佢考慮到就係有啲人咧，你哋可能認錯 C stack 啊，咁所以咧佢有考慮到呢樣嘢，所以佢會接受有啲情況下佢會接受你寫係 C cave C arch form 啦，係啦。但係其實理論上嚟講啦C cliff 嘅 formation 應該同 C arch C cave C stack 嘅 formation 係分開嘅。咁即係呢個位係有少少 concept 上唔啱嘅，但係因為可能見到你哋都多人寫錯咗，即係 C stack 咁而佢又唔想話可能即係點講咧？即係咁改卷，其實大家都唔想話你錯一條跟住連坐就落去，因為連坐好無謂嘅，連坐就即係本身你唔係 A2 錯 concept， 你都變成係錯咗 concept 咁樣，咁就好無謂。咁所以佢都有考慮到呢樣嘢啦，咁就會接受埋你寫翻係 C arc form 或者 CK form， 而跟住就 overhanging 嘅 part 係 collapse 咁樣，係 overhanging 嘅 part of C arc 係 collapse。咁有少少類似嘅，隔離嗰邊都係咁嘅，就係即係你 form 完一個 notch 之後咧，個 notch 上面嘅 rocks 就會 collapse 咗啦，啲 overhanging 嘅 rock 就會 collapse 咗啦。記住係個 notch 上面嘅石頭 collapse， 唔係個 notch 本人嚟 collapse。notch 本人就係只緊呢個凹咗落去嘅位就係叫 notch 下，佢唔會 collapse 㗎，係啦。咁然之後咧就最後就係form 咗一個嘅 C cliff 啦。咁你要 show 到張圖咧，要有 collapse 呢一 part，同埋要有一啲vertical 嘅 slope face 嘅，即係你要似翻本身張圖嘅樣嘅。咁同埋 cliff 本人都係一個 vertical 嘅 face 啦。咁所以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平時都係㗎啦，就係其實咧，我哋通常咧就係睇 diagram 入面嘅 annotations 會係佔，即係你會見到佢係佔4減1分啦，就係滿分減1分啦。咁而最後嗰分就係睇你嗰張圖嘅 drawing 係點樣樣。咁 drawing 通常就係我哋會睇下有冇啲好 essential 嘅 feature。咁例如呢一題嘅 essential feature 就係 collapse overhanging part 同埋 vertical slope face。同埋咧，人哋叫你畫多過一張，你就畫多過一張啦。不嬲都係㗎啦，畫少過畫淨係畫一張嘅話係會有封頂嘅，係啦，會扣1分嘅。即係會封頂喺3分度，應該咁樣講，係啦，又唔係硬性扣1分嘅，係啦。好啦，咁跟住嚟到第3題啦，就點解用 Y 啦？咁我估計呢個位其實佢咁樣問原因係因為咧，咁佢又想問下啲 measures，咁但係又唔夠分喎，佢又想問下啲 favourable conditions for wave erosion or deposition 喎，咁咪就咁樣問啦，係啦。咁所以你見到呢條就比較有趣嘅第一次咁樣一次過兩溝咁樣問，就係兩個即係 with reference to physical setting 再解釋埋點解 Y 係 adopted。咁physical setting 真係想講佢就係 erosion 嚴重啦，咁都係寫翻嗰啲 term 嘅啫，就係佢 facing open sea 或者係 exposed location。今次嚟講咧，佢唔係，我呢度唔記得咗寫。佢呢個位咧，你唔可以寫佢係咩 headland 嗰啲咁樣嘅嘢嘅，因為咧呢張圖咧，你係睇唔到佢係 headland 嚟嘅，即係呢張圖佢指住呢個位，你係睇唔到佢係 headland，或者咁樣講，佢唔係一個好清楚咁樣 show 到佢係 headland，咁所以你唔可以寫住佢係 headland，即係呢個位即係唔會打交，即係又唔係話佢完全交叉，事實上佢的確係一個 headland 嚟嘅，即係破邊洲事實上或者即係梁船洲係咪 High Island 係啦？呢個位置的確係有好多 headland，咁但係咧呢個位咧，我比較可能咁樣寫會好啲咯，交叉有少少可能講緊 concept 錯係啦，即係呢個位咧，因為 show 唔到嘅，所以咧我哋會當 IR 咁樣睇嘅。你寫即係 headland 係一個好理解到係一個 erosion 嘅 condition，但係唔係喺呢個位要解釋係啦。咁點解佢係即係佢 facing open sea exposed location， 咁最後個解釋係咁接住落去，梗係關 long fetch 事啦。而同一時間 long fetch 個 fetch 個風向喺邊度嚟咧？就係個東南風啦。呢個位要寫風向嘅，因為人哋俾咗個箭嘴嚟，你要自己 interpret 埋個風向嘅。咁如果你冇寫風向，淨係話因為有 strong 嘅 prevailing 或者 strong 嘅 monsoon 咧，咁係冇分嘅。係啦，咁所以呢兩嘢加埋咧，就會導致係wave energy 好高啦 ，wave energy 好高就 erosion 好勁啦。咁你可以寫 active，你可以寫 strong，你可以寫 favor 等等之類嘅 term 都會接受嘅，係啦。而 strategy Y 嘅作用就係去 absorb 或者 disperse 翻呢啲 incoming wave 嚟嘅 energy 啦，因為呢度嘅 wave energy 勁，咁你就 disperse 翻或者 absorb 翻個 wave energy。記住係個 energy 喺呢個位，因為咧呢個位咧佢唔關即係佢唔關 reflect waves 嘅，呢個唔係 R， 呢個係交叉。因為呢個 structure 咧，而家你有呢個 structure 係一個 rock armor 嚟㗎嘛，咁 rock armor 咧，
佢只係會 absorb 個 wave energy，佢唔會 reflect 個 wave 嘅，係啦，seawall 先會係 reflect 個 wave 嘅。好啦，咁跟住咧就去到B 題啦。B 題咧就問緊龍尾泳灘嘅嘢，咁啊問究竟龍尾泳灘對個 change in coastal environment 啦，記住人哋問緊你係 coastal environment，咁所以有啲 point 係 R 嘅，即係例如可能話咩 air pollution 啊嗰啲就唔關事嘅，唔好亂咁寫嗰啲 point 落去，係啦。咁首先啦，咁就先 brief 咗究竟有啲咩 change 先，係啦。咁後面呢度有等 group 咗一版。其實你要睇到幾個最主要 change 嘅，第一個 change 咧就係佢而家起咗變成係起咗一個咁樣嘅直嘅泳灘啦，咁所以其實佢有啲 strengthening 嘅工作嘅。咁另外就係咧喺呢個 strengthening 嘅同時間，佢其實 remove 咗喺 coastal 嘅出面嘅一啲嘅 mangrove 啦，同埋 mudflat 啦。咁而同一時間咧，佢有 construct 一啲嘅 groins 㗎，呢個係 groins 嚟㗎，即係中文叫爛沙堤啦。佢不是 breakwater 嚟㗎嚇，係啦，不是 breakwater 嚟㗎嚇，前面都會有寫翻，不是 breakwater，因為 breakwater 嘅話咧，佢應該係要咁樣裝嘅。一係 breakwater 咧就會係可能呢個位咁樣睇，係啦，breakwater 咧係就咁樣裝，就由個 coast 咁樣淨係咁樣延伸出嚟。一係咧 breakwater 咧就會係咁樣裝。就係喺個海中心咁樣平衡，咁啊兩者香港都會有啲嘅，即係例如呢個咧就長洲會有啦，係啦，大家以前都可能喺2022年 DSE 都見過啦，長洲會有啦。咁呢一種咧香港都有地方有啦，例如可能係香港仔啊嗰啲地方都會有嘅，係啦。咁呢啲先係 breakwater 啊，而家咁樣沿住個沙灘起嘅呢啲係個 groins 嚟㗎嚇，係啦。而另外咧就係你都可以寫佢係，即係有啲人就會寫佢係 reclamation 嘅，最後呢個起沙灘呢個步驟，啲人會寫 reclamation 嘅。咁我覺得佢唔似填土地嘅，所以你問我自己會覺得beach nourishment 係會比較好嘅答案嚟，即係adding up 一啲 artificial 嘅 sand 係會一個比較好嘅答案嚟嘅，係啦。好啦。咁睇下啲答案點樣去即係寫出嚟啦。咁寫出嚟有少少要注意啦嚇，唔係好多複雜嘅啫。係啦。strengthen 啦，或者你寫佢，我見到有人寫咩 coastline becomes more regular，佢都 OK 嘅，係啦。不過我覺得啲答案有少少麻麻地，即係咩叫 regular 咧，有啲奇怪。係啦。咁我自己覺得麻麻地，但係都接受呢啲答案，因為呢種題目咧，其實 B 題呢種題目咧，坦白講，即係如果我係 set 呢啲題目嘅人咧，我自己都會覺得鬆手嘅，因為好多時咧，即係我諗嘅 environment 嘅 impact 同你諗嘅 environment impact 咧，可能個方向係差唔多，大致上有啲分別嘅。畢竟呢啲題目咧，佢同前面嘅可能 A3 啊 A2 呢啲唔同，佢冇一個好多時冇一個好固定嘅答案，咁所以咧，我哋改嘅時候咧，都會接受多啲嘅可能性嘅，你會見到呢個位係啦，會多啲可能性嘅。咁自己改，即係自己睇自己嘅答案嘅時候，可以 exercise 下嗰個改卷嘅個 flexibility，但係唔好亂咁嚟啊嚇！即係有啲答案如果你 feel 到太 hea 嘅，你改得緊手啲好過你改得鬆手啲啦嚇，係啦。跟住然之後就就啦，咁跟住就另外啦，就 area of mangrove 或者 mudflat 係 shrunk 咗啦，即係少咗啦，或者有啲人會寫係 remove 咗佢，或者係 reduce 咗個 area 啦，或者係 destroy 咗 area 啦，好多接近嘅字眼都 OK 嘅，係啦。或者你寫 reclaim 咗個 mudflat 啊 mangrove，bury 咗個 mangrove mudflat，我估都應該 OK 嘅，係啦。好啦，咁跟住啦，就最主角啦，係啦 reclamation 或者 beach nourishment 啦，或者你淨係寫翻個即係簡單嘅 description，就係 add 一啲嘅 artificial 寫，甚至你唔寫 artificial 咧，我見到都 OK 嘅。不過通常我見寫嗰啲應該大部分都有，即係如果你寫嘅 point 嘅，大部分都有寫 artificial 咁樣樣。好啦，咁跟住就個影響就係 bury marine habitat 啦，通常都係話寫 environmental 嘅嘢 habitat 呢啲字眼就唔甩㗎啦。你唔寫 bury，你寫 destroy 咗個 habitat 都 OK 嘅。呢啲動詞接近嘅動詞 OK，但係嗱記住啦，寫 impact 嘅字眼唔好，即係佢問你寫個 change 或者呢啲咩 change 嘅字眼，唔好淨係寫咩 affect 啊嚇，係啦，都係啦，呢個應該喺其他年份解，好似例如2023年嘅 C1 個題都係寫嗰啲 impact 嘅時候，我都有講過啦，寫 affect 呢啲字眼係好危險嘅，等於冇寫過，有寫同冇寫冇分別嘅啫，係啦，即係最好你諗到個指向都寫翻個指向出嚟，喺 impact 嘅題目。跟住就bury marine habitat 啦 ，harm marine life 啦，lower biodiversity 啦，或者你寫係 water pollution 咁都 OK 嘅，係啦。跟住就construction of groins 啦，咁唔使 groins 寫 dikes 都 OK 嘅，雖然 dikes 好似有少少即係
concept 就冇咁正確，我覺得 Groys 嘅 concept 就正確啲嘅，係啦。但係唔係 Breakwater 啊，頭先講過啊，這些紅色嗰啲先係 Breakwater。而家佢呢個唔係，應該唔用紅色嗰啲，紅色咧好容易撈亂。橙色嗰啲先係 Breakwater 啊嚇，即係唔好將嗰啲即係紅色同橙色嗰啲撈亂啊嚇。好啦，跟住就係啦，留意翻第四個 point 咧，就係咧呢個係考評局喺個 Marcus report 度有公開講過嘅一個 point 嚟嘅，就係即係你可以寫佢 lower biodiversity，但係或者係即係你可以寫 lower biodiversity 啦，或者係你可以寫佢咩 species harming marine life 咁樣樣，可能呢啲係 OK，但係唔好寫咩 extinction 呢啲啊嚇，係啦，唔係咁容易 extinction，因為通常咧而家喺香港做呢啲咁嘅 project 咧，喺可能 C4你都會聽過啦，有個 term 叫做 EIA Environmental Impact Assessment， 尤其是喺龍尾泳灘嘅時候咧，喺呢方面 assessment 係做得幾足夠㗎嚇，即係佢係政府係真係 propose 咗 set 嘅 solution 去處理嗰啲對 biodiversity 嘅 impact 㗎嚇，所以你唔好寫咩完全啲 species extinct 咗咁樣樣啦嚇，咁啊係啦，好啦，跟住就咁啊 Groys 嘅 impact 就係佢會 change 咗個 wave reflection 啦，咁呢個寫位就寫 change， 因為你唔係好知道佢 change 個 direction 係點樣樣，咁但係佢真係會轉咗個 wave reflection 嘅 direction 嘅，即係簡單啲嚟講，其實 Groys 個作用咧，其實正確嚟講啦嚇，最 standard 嘅解釋寫 Groys 嘅作用就係佢會 interrupt 咗個 longshore drift， 係啦，即係本身個 longshore drift 係咁樣樣嘅。咁而家咧，當我去到一半嘅時候咧，個 longshore drift 就會咁樣樣，即係簡單啲講就係我咁樣寫開，係啦，跟住即係佢呢個 Groys 嘅邏輯就係咧 ，swash 入到嚟 ，bad wash 咧就走唔到，係啦，即係 bad wash 帶唔走啲沙，但係 swash 入到嚟帶到啲沙入到嚟，係啦，咁呢個就係通常係 longshore drift，即係 Groys 嗰個作用嚟嘅，係啦，咁而亦都另外啦，就係你可以寫佢係，即係你可以寫佢對個 wave 嘅 energy 啊，對個 wave 嘅嗰個 first impact 先啦，即係可能佢 reduce 咗 wave energy， change 嗰個 wave 嘅 direction 啦，change 咗個 wave 嘅 reflection 啦，或者 change 咗個 longshore drift 啦，係啦，咁而導致影響就係佢會 change 咗個 erosion transportation deposition process 啦，咁 E 會少咗啦 ，erosion 少咗啦。deposition 會多咗啦 ，transportation 其實係啲咩咧？如果 in case 大家平時學嘅時候，好少聽話 coastal transportation 嘅就係啲咩？就係 longshore drift 係啦。咁longshore drift 就會俾人 interrupt 咗 change 咗，或者係 reduce 咗 longshore drift。你可以寫 reduce 就 OK 嘅，係即係因為事實上嚟講，個沙即係嗰個龍尾嘅呢個 area，佢可以由一邊個沙即係可能呢一邊 transport 去第二邊嘅沙，的確係少咗嘅，喺呢個 Groys 嘅 construction 之後，咁所以個 transportation 係少咗嘅，係啦。好啦，最後啦，去到 C 題啦，咁 C 題就問咧，隨住人口喺新界東越嚟越多嘅時候，應唔應該將而家呢個嘅龍尾嘅泳灘 expand 佢咧？咁呢一題咧就你要諗兩樣嘢嘅，第一樣嘢就係首先你要諗下究竟有冇啲 expansion 嘅 argument 係啦，咁第二樣嘢就係諗下究竟龍尾泳灘會 support 到呢個 expansion 嘅嘢係啦，即係 support 到呢個 expansion。咁先講咗一啲可能大家寫嘅時候咧，即係容易寫完之後又唔知點解好似都即係最容易寫完，跟住但係你可能以為 OK， 但係其實實際上係唔 OK 嘅 point 就係咩咧？就係環境問題。嗱，睇有見到喺即係個 sample 裏面都好多人會寫啦，就係環境問題嘅，就係即係可能你重新再 expand 嘅時候咧，就會將 B 題啲 impact 抄落去。係啦，咁咧喺改嘅時候咧，大部分呢啲 argument 咧，我見到啲收翻嚟啲 sample 咧，大部分都會係 IR 咗嘅，係啦，咁或者係箭嘴咗咁樣樣嘅。咁點解唔得咧？因為呢個 impact 唔應該 consider as 一個 major 嘅 argument 嘅，係啦，即係呢個唔係一個好主要嘅 argument，即係一啲好 minor argument。個 minor 位置係在於啲咩咧？嗱，呢個位唔係話我 neglect 個環境嘅 impact 啦，係咁樣諗嘅，就係你本身已經係起咗一次嘅呢啲嘅artificial 嘅 beach 啦，咁 suppose 咧大部分嘅 negative 嘅 impact 咧已經係第一次嘅時候已經係出現咗七七八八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再喺起多啲，例如可能咁樣起嘅時候，你再 stress 話個環境 impact 會好大啊好大啊，所以就唔起咧，咁就有少少係即係點講咧？係啦，有少少係 override 咗嗰個其他嘅 argument 啦，咁就所以咧呢個 argument 咧就
喺改嘅時候咧，大部分我見都係即係冇話被 awarded 嘅。咁 in case instead 咧，你應該要考慮翻其他嘅 argument 係啦。咁有啲咩 argument 要考慮咧？就第一就係點解 expand，因為呢個位咧佢係提供咗好主要 expansion argument，就係個 population is increasing。咁所以你必須要 interpret 佢呢句説話係啦。咁通常就點樣去 interpret 咧？就最主要就係 population increase，所以就對 demand of recreational resource 會 increase 啦。咁呢個位咧就我見好多時咧，大家即係收到個 sample 咧寫呢一句，即係寫 demand 呢度咧會有即係有 tick 嘅，即係1分啦，係啦。咁而跟住進一步你就解釋下點解要喺龍尾嗰度做 expansion 咧？就係因為發現咧其實就係喺 2A 度會有 show 到俾你睇啦，就係你會發現咧喺新界東。即係大埔、沙田、粉嶺嘅地方等等之類咧，其實係冇乜嘅 public beach 嘅，而家係得翻而家係得龍尾呢個新起嘅啫。本身嗰幾個係全部喺西貢嘅，係啦。咁而其實呢個位你要寫到佢出嚟嘅，即係佢係唔夠數量啦，係啦，即係至少喺大埔、沙田、粉嶺北區呢啲 area 咧係唔夠數量啦。而同一時間咧，本身有嗰幾個又唔係咁即係。又唔係咁近嘅一啲 new towns 啦，係啦。咁個問題就係咁我究竟係起多一個 artificial beach 好啊，定係即係用翻而家呢一個好咧？咁其實政府都有俾咗答案嘅，就係其實係應該係用翻而家呢個龍尾嘅 artificial beach 會好過你真係去再諗起多一個嘅。咁以前咧喺起龍尾泳灘嘅時候啦，都其實好耐啦，都10幾年前12年、13年去喺 discuss 嘅時候咧，咁政府喺區議會嘅文件裏面都有提及過點解去起龍尾泳灘。咁有啲 argument 去到今日去 expand 嘅時候咧，咁我覺得考評局都係有去諗翻用翻呢啲 argument 係即係對於佢嚟講都仲係適用嘅，就係睇下咯喎。咁第一個啦就係你見到啦，佢有寫到啦，就係新界東嘅地方人口好多啦，而跟住但係區內冇乜一啲公眾泳灘啦。咁呢個位今日你就變成係 population increase 啦。公眾泳灘都係唔夠用啦，係啦。now 係寫翻 now 先。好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你見到佢哋都有寫其他 argument 嘅，就係龍尾泳灘全長200米，咁佔佢個海岸線少於1/10，即係其實佢對個環境影響唔係真係咁大啦，對個環境或者 visual 上嘅 impact 唔係真係咁大啦。咁而且鄰近大美督呢個熱門嘅單車入水上活動地點啦，其實呢個位就係後面一陣會講到嘅，就係點解係揀龍尾泳灘咧？因為龍尾泳灘本身附近有好多一啲 supporting 嘅 facilities。係啦，咁亦後都會同現有嘅設施互相配合啦。咁大家如果睇過 C4 嗰條2025年嘅片，我都有講過啦，就好多時 development 或者 redevelopment 嘅嘢，好多時都會強調一啲 synergy 嘅，係啦。咁即係英文就會係一啲 synergy 嘅 concept 啦。好啦，其實 synergy 應該唔係咁樣寫，應該中文如果用中文就應該係一協同效應嗰啲 friend 嚟嘅。咁但係即係個配合個意思就係想講個 synergies 嘅 concept 啦，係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佢都有講到就係其實咧佢哋係做過 research 係發現咧，其實喺新界東嚟講咧最適合起一個新嘅泳灘地方，的確係得翻龍尾嘅啫。咁曾經係有諗過其他地方嘅，就係喺烏溪沙沿岸去發展嘅，係啦。咁但係咧個問題咧就係佢係發展唔到，係啦，即係 so called 以前就諗過喺邊度起咧，就應該係喺烏溪沙，就應該係喺呢啲 area 嗰度，係啦。咁但係咧嗰陣時咧就發現咧，即係佢哋嗰陣時發現就係應該係發展唔到嘅，係啦。可能呢度講翻綠色豆會好啲。咁佢當然咧，佢有俾佢嘅 argument 啦，但係今日你就唔需要寫佢啲 argument 啦，因為你喺你個 source 裏面，即係喺 2A、2C 呢啲，你應該睇唔到烏溪沙呢度嘅 limitations 嘅。咁但係即係喺呢個位咧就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個你可以知道嘅 argument。所以咧喺佢哋嘅 Marcus report 都有寫嘅，就係或者喺嗰個 briefing 嘅 PowerPoint 都有寫啦，就係 overlook the critical factors to the planning and development of coastal environments。你可以睇翻2025 DAC briefing 嘅 PowerPoint 嘅第 slide 27，我呢度所講嘅嗰個位係，因為我難得開嗰份嘢，
即係因為我冇擺份嘢喺呢度，所以我又唔想突然之間揾翻出嚟。咁我有寫翻嘅就係、你要寫翻就係寫翻個 physical setting characteristics for developing more public beach 或者係 expanding 個 artificial beach。咁你如果係嗱，因為呢個 slide 即係呢個解卷嘅 PowerPoint 咧係純英文嘅，因為呢個係俾老師，即係其實佢係 intention 係俾老師用嘅解卷嘅 PowerPoint，所以佢就冇話中英對照。咁如果係中文嘅同學，你可以去翻你本2025年嗰本書裏面，即係嗰本考評局賣嗰本嘅書裏面咧，咁你去睇翻佢嘅嗰個嘅 candidate performance，即係個考生表現嗰度，你睇翻呢一題咧，佢應該都會有接近嘅句子嘅。係啦，咁不過就變成係文字版咁樣樣啦，係啦，就唔係一個 slide 咁啦。咁但係講嘅意思都係一樣，因為兩份嘢係互換。咁咧係啦，即係 based on 呢一句嘢咧，其實佢係想得大概，其實佢係想你知道咧，其實就係 expansion 呢個選擇咧係 given 喺前提，另一個前提就係因為其實根本冇其他嘅 alternative 嘅 site 可以。係啦，咁當然啦，其實呢個 argument 我見好少人寫到嘅，咁所以 instead 咧，其實我估計佢都會 expect 寫其他 argument，就例如可能例如沙灘數量呢個，即係泳灘數量呢一個啦，係佢應該 expect 你寫到，亦都我見多人寫到嘅，係啦。咁呢個位咧就係應該少啲人寫到啦，係啦，就係講緊其實咧大部分嘅地方咧都唔係咁適合，係啦。咁點解大部分地方都唔係咁適合咧？因為大部分地方咧，即係第一啦，喺東邊嘅地方咧，其實係大部分都係啲 erosional 嘅 landform 咧，見到個 sun prevailing wind 嘅 direction 係就係東南風咁樣吹過嚟新界東嘅地方啦。咁所以咧，而另外咧就係好多時一啲 bay 嘅 environment 已經係 disturb 咗㗎啦，喺新界東嘅環境下，即係例如可能最簡單嚟講就係睇大埔其他地方都係，即係大埔其實本身呢度都係有好多 base 嘅，但係呢大部分嘅 base 都俾人填晒或者係 disturb 晒嘅，係啦。好啦，咁跟住咧，另外一啲 point 就係睇翻龍尾泳灘個 setting 啦。咁你會喺 2C2D 嗰度會睇到嘅。咁 2C2D 會話俾你聽一啲佢哋嘅 setting 上點解佢會適合去再做一啲 expansion 嘅。咁其中一啲適合嘅位咧就係第一啦，就係本身佢係一個shallow 嘅 environment 啦，with shallow 嘅 coastal waters 啦，係啦，即係佢唔需要去填，即係佢第一啦就係佢唔需要去填好多嘅海啦，咁第二就係佢即係佢唔需要填好深啦，第二就係佢個 sand loss 會好細啦，咁當然啦呢個位你要去解釋嘅，如果你淨係講個 physical setting 嘅話咧係唔會有分嘅，係啦。咁而另外就係仲有附近都仲有空間去做 expansion 啦，即係會有一個嘅 mudflat 或者 mangrove 啦。咁另外啦就係咁人 physical setting 就講完啦，就係即係佢可以繼續填到，即係可以喺側邊繼續 expand 到，係啦，而唔會有太多嘅 sand loss 嘅。咁 human setting 就係你會見到咧，佢係有一啲嘅 car park 或者係 visitor facilities available，係啦。咁呢個位就喺呢度你會睇到嘅，就有 car park 或者 visitor facilities 喺呢度你會睇到。咁另外咧就係你會睇到佢本身附近嘅 area 咧會有一啲 bus terminus car park 即係喺呢個 car park 就係講緊喺大美督嗰邊嘅 car park 係啦。咁呢個 car park 係講緊喺個龍尾泳灘嘅 car park，呢個 car park 係講緊大美督嘅 car park 係啦。咁另外就有啲 youth hostels and water sports centre 等等之類，咁呢啲都會係 create 到一個 synergy 嘅 effect 嘅，係啦。即係有啲 supporting 嘅 facilities 啦，咁例如係佢哋啦，咁就會 improve 到成個 area 嘅 attractiveness， 係啦，係啦，即係我哋最主要就係呢個 synergize 到成個 area as 一個 cluster to provide 唔同嘅 recreational resource 係啦，即係俾你可以有喺呢個 area 裏面咧，既可以就去玩啲 water sports 啦，喺本身其他啲 facilities 亦都可以享受到更加大嘅泳灘啦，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位咧，我哋反而就應該 focus 喺呢啲嘢，而唔係 focus 喺嗰個即係再 expand 嘅時候，可能再寫一大堆嗰啲環境嘅問題啦。
呢個就係佢哋 EAA 嗰邊嘅諗法啦，係啦。嗱呢啲答案我都見到有人會寫嘅，咁但係你大概當係4分就會係大概咁樣樣去。如果你想攞一個4分嘅答案，你就咁樣樣去即係寫出嚟咁樣樣咯，係啦。咁咧，我覺得呢一題就相對上即係佢考你嗰個去睇 source 嘅技巧係有嘅，因為佢需要你俾到一啲都幾 source specific 嘅 argument 出嚟嘅，咁就係啦。咁但係就 overall 就係咁樣樣啦。